嚟到最後一集嘅台灣行程，帶咗媽咪去赤峰街扮文青啊！行咗8間唔同類型嘅店鋪，有寵物用品啦，好有質感嘅文創小物、香薰香水店，仲飲咗2間非常之出色嘅咖啡，食埋我心目中2間 MVP 嘅店鋪，有麵線，仲有麻薯，你都唔好錯過今集嘅精彩行程啦！最後一站去埋迪化街，媽咪一落車已經迫不及待咁樣去買嘢啦。有啲咩新嘅店鋪值得大家留意嘅呢？到底今集有冇雷要避呢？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。早晨啊，咁多位嚟到台北嘅第4日啊，今日就同媽咪嚟咗台北嘅赤峰街。嚟赤峰街做乜嘢？嚟赤峰街梗係我哋2個扮文青啦。你都識啲嘢啊嚇，係啦，台北嘅文青區域啊，咁呢一邊咧其實就冇商場嗰啲噶啦，都係一啲橫街窄巷，有好多好多嘅小店啦，食下嘢、飲下咖啡、睇下啲文創精品文具咁上下嘅啫。今日出發 Go go go，Go Go Go！嚟到赤峰街第一間幫襯嘅店鋪就係後邊呢條樓梯上去，喺2樓一間叫做卜卜商店嘅店鋪啦。咁上面咧其實唔多嘢食嘅，主力都係飲咖啡，跟住有一個飯團仔同埋甜品嘅啫。咁我同媽咪每人咧就飲咗1杯咖啡，食咗一個青提嘅戚風蛋糕。個蛋糕嘅本體係好食，呢個甜品我係極度推介，同埋佢啲 cream 咧好滑好滑。咁我哋埋單係講緊420蚊咯，3樣嘢。但係上面咧其實影相都幾靚㗎，佢有一個陽台，上面有好多綠色嘅植物，跟住就係木台啦，室內。另外咧一邊就係坐戶外嘅，又係啲木嘅建築咯。因為其實赤峰街呢邊咧好多都係叫做老房子啊，係啊。咁所以我頭先咧喺廁所見到一個貓貓嘅標貼，就係老房子嘅管線不好啊。衛生紙不能掉進馬桶啊！我覺得隻貓貓都幾得意，我都不禁喺廁所影咗嗰個嘢一張相。咁而家同媽咪就出發行下呢一個赤峰街，啱啱就幫襯咗身後呢間店鋪啦。去旅行梗係要買嘢俾我個仔啦，一隻會索索聲嘅造型公仔，佢講緊係189蚊嘅新台幣，其實好得意啊！呢間嘢後邊咧，其實就係有得賣刀啦，買啲耳環嘅吊飾，應該係2邊唔同嘅鋪嚟嘅。出邊咧就係飲咖啡，牆壁咧就有啲寵物嘢俾大家買下咁樣咯，冇嘢食嘅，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試下佢呢間鋪頭嘅咖啡。啱啱就喺後邊呢一間店鋪度出翻嚟啦。咁其實入邊咧主力都係買一啲香薰香水嘅，但係佢啲味咧係好特別啊！佢好多香水嘅原料咧就係用翻阿里山或者台北某一啲地方、台灣某一啲地方嘅茶葉嚟做原材料咯。咁啊，好想買，兜個圈睇下會唔會翻嚟買。因為我上一次我拍片都有介紹啊，上一次喺赤峰街咧買咗一支香水，好細支嘅啫，但係我翻到香港咧其實係用過1次2次，我聞到好想買，但係每逢買到翻去咧屋企 N 咁多支，因為我有貓有狗咧，又成日好似費事噴啦，因為咧香水始終個味道都好濃烈，咁啊唔噴或者唔記得噴或者唔敢噴，所以我屋企咧其實而家儲埋有一堆嘢喺度，都唔知做乜嘢。但係呢間我覺得好香，真係好香。頭先聞到一個烏龍茶，直頭我聞嗰個玻璃蓋咧，我覺得好似買咗一杯手搖飲品。飲落去嗰個烏龍茶嗰個味好正，我個人係好中意。佢細細支10ml咧，講緊1000蚊台幣，係啦，咁啊200零蚊港幣。但係我覺得啲味道特別嘅，大家有興趣可以入去望下。我媽咧嚇，我媽，我的媽在哪兒？原來媽咪就係睇緊呢一間店鋪咯，喺正香薰店嘅對面。咁呢一間咧係一間貓嘅 cafe 嚟嘅，韓國人開。咁佢門口咧其實都寫咗一啲告示，譬如可能入邊有嘢飲啦，要注意呢個貓瘟啦。咁隔住玻璃我就唔影入去啦，因為入邊咧其實就有好多嘅緬因貓。呢一間店鋪咧，上次嚟赤峰街都介紹啊，係賣一啲好有質感嘅日式碗碟咁樣咯。媽咪就以為佢有嘢食，其實就唔係嘅，入邊係賣碗碟嘅啫。赤峰街呢一頭咧，今次再嚟就開咗好多唔同嘅店鋪。啱啱路過見到呢一間髮型屋，染髮係港幣500蚊起。
咁呢一間店鋪咧，啱啱同媽咪就行完啦，都係賣一啲可能貼紙啊、擺件、耳環、一啲織冷布嘅。咁大家可以望得到呢一度，其實佢入邊有個 workshop，大家係可以參加嘅。佢個價錢咧，如果整一個40x40嘅地氈的話咧，單人係2800，咁啊大概700蚊港幣到咯，都幾靚嘅。但係我哋今日就唔整啦，行下街。媽咪就喺度睇貼紙。我今年再一次過嚟赤峰街咧，我就發現多咗好多係賣男士服飾嘅店鋪啊。上年過嚟咧，通常都係女士同埋女士。我心目中台北麵線嘅 MVP 就係位於赤峰街呢一間叫做麵線丁嘅鋪頭。如果大家有睇我上一段赤峰街嘅片咧，我都係有介紹過嘅。今次梗係要嚟幫襯啦。不過其實我有一個唔知食唔食到啊。今次因為我上一次嚟食嘅時候咧，講緊個天氣係33度，我食完咧好似啱啱上水咁啊，啲汗爆到。因為媽咪都怕熱啦，咁其實我自己都怕地啦。咁好彩，而家係幾多度啊？俾大家望下，而家係26度咋，同上次足爭咗7度啊，冇10度，冇咁誇。咁因為呢間鋪頭咧，點解會咁熱咧？佢其實個店面就係喺街角嘅轉角位嘅啫，係得幾個位嘅，所以頭先都排隊等咗一陣。我上次我印象中係唔使排隊嘅。好多人食，無論係遊客或者台灣本地人都食嘅。試下佢有冇變質先。好味啊！哇 ！MVP 心目中嘅 MVP， 好好味，真係好好味。佢呢間嗰個麵線咧係熱身啲嘅，同埋佢呢一度咧嘅海鮮或者大腸咧都好出色。反而同亞中麵線冇得比啊，因為坦白講價錢都爭一截啦。佢呢一度咧淨係得麵線食嘅啫，咁佢有個餐牌咧有好多唔同嘅價錢，個分別係在於乜嘢咧？你有幾多款餸？咁我今日同媽咪點呢一個咧就係2款餸，即係2號仔雙寶啦。咁佢本身碗嘢入邊咧已經係有魷魚同埋有魚酥噶啦。咁3個配料我哋就可以揀2個。我同媽咪咧一樣係揀蚵仔同埋大腸。我哋睇呢個蚵仔肥絕絕。係啊，媽咪話隻蚵仔肥絕絕，好唔好食啊？未食啊，失敗，坐咗咁耐都未食。唔係啊，佢撞咗喺個底嗰度，佢要撩翻隻油。哦，你未食蚵仔，食咗麵線。係，我覺得琴晚比琴晚嗰個都可能有超越，因為你琴晚好好味，真係好好味。蚵仔真係肥卜卜。大家唔怕熱而又中意麵線嘅呢間，講真一定要試。喺翻香港都會掛住。我上次介紹咗我朋友過嚟食，我個朋友直頭同我講，佢想為咗呢一間麵線而香港台北即日來回啊！咁又誇咗少少，係咪？同媽咪咧，啱啱就喺身後呢一間叫做赤空間嘅店鋪度出翻嚟啦。咁我哋買咗2樣嘢，買咗啲乜嘢？冰箱貼一個係我嘅。我個女就買咗香水，係啦。其實我上一年咧都入去幫襯過。上一年咧係因為食嘢食到成身大汗，即刻衝咗入去涼冷氣，就係買香水。咁我今次咧又係入去睇啦。其實呢間嘢我都幾推薦大家。我覺得入邊嘅嘢咧係好有質感嘅。譬如佢係賣一啲咧台北老房子嗰個窗框嘅嗰啲紋，整咗出嚟係整磁貼又好啊，整杯墊又好啊，同埋佢有個杯墊咧係玻璃嘅。就係以前台灣嗰啲門嘅玻璃，佢就界咗出嚟，整咗一格格俾大家愛嚟做背墊咯。又或者有啲吸引仔可以刻自己個姓氏啊，或者刻名字中文字咁樣啦。咁啊香薰都有好多好多唔同嘅系列，係啦。我上年買嗰個咧就係山海啊，都係台北山海佢 mix 出嚟嘅一個味啦。咁我今日買呢一個咧就係花。茉莉花整出嚟嘅味啊 ，good， 非常 good。大家食完麵線記得入去行下。
可能咧就係有好多男士陪女朋友啊、太太過嚟咧，咁啊可能比較悶少少，咁啊多翻一啲男士嘅服飾啊，同埋一啲復古款，咁大家都可以有嘢啱睇啱行啦。同埋咧，赤峰街咧真係好適合大家影相嘅，因為呢度咧其實咁多條巷咧都係一啲台灣嘅老社區，一啲民房咁樣咯，咁所以其實影出嚟都幾有 feel。特別係佢條街咧有好多呢啲綠色嘅植物，我覺得好舒服啊！行呢啲街真係，又行下、影下、停下，跟住轉個頭又飲下嘢、買下嘢咁樣。啱啱就幫襯完身後呢一間叫做月霞嘅咖啡店，我覺得入邊超好吃。首先我飲咗佢杯西西里嘅咖啡，非常之好飲，同埋入邊咧都幾大嘅，但係佢全院滿座，咁就有少少嘈咯。我啱啱入去嘅時候咧，其實得幾台客，跟住有少少音樂咁樣，其實我覺得係幾舒服啊。坐爆咗之後係有啲嘈嘅，不過就嘆杯咖啡都 OK，咖啡出色真係出色。酸酸地嘅味道，咁而家同媽咪就再出發啦。大家可以望得到我身後嘅天啦，其實已經係毛毛雨嘅狀況，不過都賺咗㗎啦。嚟到台灣第4日先落雨，咁啊赤峰街咧，其實附近咧都會有好多我身後呢一啲嘅店鋪係賣衫嘅。呢幾間咧就上一次嚟咧都有啊，對面馬路都係。咁啊啱唔啱款就大家自己過嚟行下啦。不過我覺得咧今次過嚟真係熱鬧咗好多，多咗好多嘅店鋪。咁啊賣嘅嘢其實都係類近啦，男士女士啦。一啲文創嘅貼紙，台灣好興嘅，好多呢啲店鋪嘅，賣下啲擺件同埋飲嘢食嘢嘅地方咯。不過我今次過嚟就發現多咗好多賣陶瓷碗碟嘅鋪頭，都幾靚嘅精品碗碟，但係就其實遊客貨我好少買啲咁重嘅嘢返香港，舒服。好開心！我終於食到我身後呢一間叫做灑白甜嘅麻薯啊！因為我上兩次嚟台灣咧已經好想食噶啦，但係又唔係好就自己啲交通嘅咩，又費事特登去啦。好好食啊！佢個麻薯有別於一般嘅麻薯啊，佢呢度咧係特別軟、特別糯嘅。咁我嗌咗3個口味啦，3粒嚟講就係80蚊嘅台幣，花生非常之香。跟住仲嗌咗咩啊？芋泥，我覺得都還可以嘅，但係芋嗰個味就唔係話太重咯。另外佢嗰款紅豆，哇大愛！係啦，花生同紅豆係好出色，大家一定要試。佢另外仲有芝麻椰子，同埋仲有一個我都唔記得咗係咩口味。但係佢嗰個麻薯嘅本體，如果你就咁俾嗰粒嘢我咧，我都會覺得好好食。哇！終於都食到啦，但係而家落雨，衝翻個對面馬路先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赤峰街嘅行程咧就應該差不多噶啦，因為而家其實下午4點咧已經係頗密雨、頗大雨啊。咁可能同媽咪轉頭睇下食唔食一杯雪糕咯，跟住我哋就會離開呢個文青嘅區域，做咗半日文青，都好開心。其實都係過嚟食下嘢。好，有嘢再影俾大家。嚟到今晚嘅晚餐時間啊！咁頭先咧同媽咪離開咗赤峰街咧，因為真係好大雨，我哋就去咗誠品嗰個商場嗰度行街，行完一大輪，行晒每一層嘅時候，我哋諗住去食麻辣火鍋嘅。咁啊 call 車過到去一間叫做白條巷子嘅麻辣火鍋店，佢2間店鋪都 full 晒啦。然之後我哋就轉彎嚟咗而家呢間鋪頭咧，原來係好有名氣嘅。好，謝謝。好，謝謝。跟住咧就入咗嚟呢一間咧叫做富鼎砂鍋粥嘅店鋪咧，佢 Google 評分咧有成4.6分，同埋唔止一間分店㗎。咁呢度咧大概就會有10幾款唔同嘅海鮮粥，佢分別咧就在於個海鮮嘅啫，有啲龍蝦嘅就可能貴啲啦，鮑魚又貴啲啦。咁我同媽咪今日點呢個咧就係蟹膏砂鍋粥，2人份量就係800蚊嘅新台幣。咁佢入邊咧其實係會有一啲肉丸、有瑤柱粒同埋有蝦嘅。
另外咧就嗌咗一個金沙嘅魷魚，係啦，我同我媽好中意食魷魚，去到邊去越南又好，去台灣去邊度，我哋去韓國都係咁食魷魚咯。等我試下先，金沙魷魚咧就係380蚊嘅新台幣，都脆嘅。佢凍啲就再脆啲啦，因為而家佢啱啱啲蛋黃咧，佢係濕身撈到好似，即係佢炒嗰啲鹹蛋黃係好濕㗎嘛。因為我哋頭先咧，佢一上台嘅時候，我同我媽咧就覺得佢好似濕濕地，即係未抽乾啊！炒鹹蛋黃嘅嘢係會出晒泡泡㗎嘛，喺個鍋嗰度。但係咧慳咗少少時間咧 ，OK， 好嘢味。即管試下呢一個砂鍋粥好唔好食？其實我覺得佢好足料，佢講緊800蚊台幣都成200蚊港幣㗎。但係咧佢個粥嗰度咧係真係佈滿咗蟹膏，佢隻蟹其實同琴日我哋喺淡水食嘅一樣咯，隻蟹仔細細但係好足膏，因為呢好足膏，好足膏，好足料，啲膏好足，謝謝。謝謝。佢呢度直頭係入邊係有魚缸去養海鮮嘅，好綿啊，同埋佢嗰個米咧開得好靚，真係好好食，好鮮，同埋個粥係好甜啊。原本食唔到呢個麻辣火鍋啊，心諗聽日都要翻香港啦，想食多次麻辣火鍋，點知全部方圓10里幾間都 full 晒，因為我冇預先 book 定啦嚇。跟住就路過呢間食粥，我心諗去台灣應該要食好濃味，我未食過喺台灣食粥咯，冇失望。大家可以試一次。我媽頭先坐低仲話啱啦，食粥我哋熱氣啊嘛，因為跟住咧，我頭先係發現咗一個新食法嘅，就係首先滗一啖粥，跟住咧嗰個金沙魷魚旁邊咧有啲鹹蛋黃粒粒咧係跌咗落嚟嘅，加埋落去食好夾啊，大佬！因為咧試下先，因為咧我屋企咧其實咧成家食嘢咧都比較奄尖，同埋好中意整色整水嘅。我媽係啦，我媽話係除咗佢之外，跟住我以前喺屋企煲粥嘅時候咧，係煲咗鍋粥，跟住我哋係要有生菜絲啦，有薑絲，有葱花，有芫茜切碎咗嘅芫茜啦。跟住同埋有胡椒粉咧，即係我哋好中意加一啲嘢落去，令到成煲粥嘅鮮味啊，或者多重口味出咗嚟嘅。所以得到我好評嘅粥品咧，係大家一定要試嘅。呢間推。如果大家多人嚟食嘅咧，可以 book 房，呢度有獨立一間房間，記住呢個名。富鼎砂鍋粥，早晨啊！咁多位嚟到同媽咪旅程嘅最後一日啦，我哋今日嘅早餐咧就去翻我 Day One 嚟到台灣介紹俾大家。我話好出色嗰間咖啡店，因為當日媽咪係冇飲，我係買外賣走嘅。因為呢一間鋪頭咧，其實係真係好舒服啊！大家可以望下我身後嘅位置，其實佢同出邊街嘅西門町咧係完完全全兩種感覺咯。佢牆上面呢一啲咁嘅畫咧，就係以前嗰啲咩清河圖啊，係啦，咁有好多各式各樣，好古典咯，同埋佢呢度有輕音樂。入到嚟呢間鋪頭咧，完完全全係嗰種新簇簇，而西門町大家有嚟嗰啲都知啦，條街係即係比如可能舊樓啊、後巷嗰啲咁樣。重點係咧，其實佢呢度嘅手沖咧真係好得我心，300蚊係啦，300蚊。咁跟住咧，我同媽咪今日咧就嗌多咗一個鬆餅。咁佢個鬆餅咧，其實我都未試啊。佢一份210蚊咧，其實就有2款口味嘅，一個咧就係乳酪火腿，一個咧就係油漬番茄。我試下番茄先，我覺得應該都幾特別，起碼我係第一次見啦嚇。嗱，講真，個番茄味咧唔係話真係好重嘅啫，但係佢本身個鬆餅個餅體好食，好香蛋味啊，同埋咧台灣嗰啲。即係人情味同埋嗰個服務咧，真係好好。我 Day One 嚟到嘅時候，同個店員姨姨跟住傾偈，其實都傾咗一段時間。因為我頭先一入嚟嘅時候，佢已經認得我哋，跟住又係傾咗好耐啦。咁佢同我講，其實呢間鋪除咗呢間分店之外咧，喺迪化街嗰邊都有分店嘅。咁呢間鋪頭咧有啲茶杯嗰啲道具，唔係道具，係茶杯嘅真實用品可以售賣嘅。跟住亦都有
鳳梨酥同埋一啲牛軋糖。所以佢頭先咧係拎咗兩碟各2粒咁樣，跟住係請我哋食俾我哋試下。正啊，好舒服。正唔正啊？呢間店鋪好正啊！我哋今次嚟台灣係第2次到呢個店，咖啡又好飲，好有特色呢個鋪頭，好真係舒服啊，同埋係喎，下次都要嚟。推介。推介啦，鳳梨酥啦，同埋有啲所有啲產品啦都好好咯。好想買嘅，但我女咧唔俾我買。你個篋都執到爆晒啦，今朝仲買？你啱啱都買咗個磁貼啦，咩唔俾你買啫？仲想買依個鳳梨酥。入到嚟呢個迪化街嘅第一檔，啱啱落的士，我阿媽就已經去消費啦。就係買呢一啲嘅貼紙啊，其實佢個底咧係有個3M 膠紙嘅。呢個冇，呢個冇，又攞咗個冇，係啦，有個3M 啊，基本上貼喺邊都得嘅。咁樣，佢其實騎樓底咧就會有好多呢啲嘅街邊小檔啊，賣係一啲頭飾咯。呢啲其實係勁似咧着韓服啊，唔係着和服會佩戴嘅髮夾，我覺得好靚喎，扭得。嚟到旅程嘅最後一站啊，就係同媽咪去咗迪化街，最後衝刺向前衝，向前衝，又買嘢啦嘛，已經又買，一落的士就買，咁就消費咗100蚊㗎啦，好抵。而家就行下啦，行下呢個街區啦，都主力都係食下嘢。冇乜特別太多什麼做嘅，因為今日有少少落雨，咁呢邊都還好嘅，因為好多有樓底嘅地方。最重要我係諗住過嚟做乜嘢呢？食我中意食嘅士多啤梨大福。永樂市場啊，對面就係屈臣氏嘅大藥房。咁呢度啲街區咧都係好多 S 嘅唔同嘅小店啦。咁有好多乾貨嗰啲賣嘅，同埋一啲文創嘅手信啊、零食啊，一啲一個蛇頭，會唔會係似天鵝啊？天鵝。嗱，我上一次過嚟咧就係呢間店鋪，就係食咗一個颶風口味，我覺得比較淡身少少嘅。其實台灣咧啲產品都好興印一啲中文字或者一啲説話落去嘅，例如呢一個長壽啊，應該冇人唔中意啦啩。磁鐵嘅杯墊，或者佢哋嗰啲鋪頭名咯，都係好隨意啊，可能真係一句説話，例如海邊走走，咁佢就係一間店鋪賣嘢食㗎啦。迪化街嘅郵局啊，其實我都覺得呢邊咧，即係新興發展得幾好咯。我大概每年都會過嚟台灣一次，咁我好多時都會過嚟迪化街嘅。每一次過嚟就會發現有啲新嘢，有啲新嘢，有啲新嘅店鋪。咁舊嗰啲就依然係保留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 keep 住都係賣冬菇啊、賣乾貨嗰啲，咁我唔啱行啊嘛。咁佢變相咧有啲另外嗰啲小店，可以有時食完嘢消化下嘅時候行下睇下買下，轉個頭又再去食嘢咁樣咯。咁啊，同阿媽都可以喺呢啲位度遊走下。我身後嘅呢間店鋪咧，其實我都幾推薦大家入去行下嘅。我唔係太肯定佢間店鋪係叫咩名，但係呢度就係迪化街嘅108號啊。佢門口嗰個簾嗰度其實就有寫住，但係上面咧都冇乜招牌。其實佢都係賣一啲台灣嘅手信級別嘅嘢，但係我覺得呢間鋪頭咧係好有誠意嘅。無論佢係賣一啲唔同公仔嘅短襪又好啦，磁貼又好啦，甚至乎耳環又好啦，佢全部都係好有特色嘅，並唔係喺台北其他店鋪咁容易見到嘅。入邊都買得幾雜㗎，無論有環保袋啦，有啲斜孭嘅帶啦，行李箱嗰個牌啦，同埋一啲叮叮揼揼小擺件嘅嘢啦，明信片啦，其實係好多好多唔同嘅種類。我同媽咪喺入邊咧係逗留得最耐嘅。佢直頭門口咧有一個位置咧係擺一啲可能台灣啤酒嘅玻璃樽啦，或者其他品牌嘅玻璃製品，佢直頭係壓扁咗，整咗一個兜仔，可以掛喺牆上面做裝飾又得，或者平放擺喺台晾下嘢，即係隨你咯。我覺得都幾有特色嘅，呢間推薦。嚟到今日呢一個迪化街嘅午餐，同媽咪去咗食杜小月啊！因為其實我哋以前喺香港咧都幾中意食嘅，但係香港
冇台灣咁好食，同埋香港我都唔肯定係咪執晒。以前尖沙咀嘅海港城係有啊，而家係冇咗㗎啦已經。咁我哋嗌咗一個呢個叫咩肉燥飯啦，一個擔仔嘅米粉啦，各60蚊。另外嗌咗一條台灣腸130蚊，跟住豬手咧就係165。食一個台灣腸先，幾日都冇食。以前我喺香港咧，係直頭會買黑條牌嗰啲香腸咧，自己翻屋企煎香佢，跟住切一片片嚟送飯。我都幾中意食台灣腸，因為今日最後一日啦，咁啊變相諗住同媽咪食多啲未食過嘅嘢啦。台灣嘅肉燥又係好好食。一定要點呢個豬手，我覺得佢滷得好入味，同埋咧佢嗰個碟嘅下方咧係會有一啲薑絲，有啲甜醋咁樣，真係好出色喎！其實我同媽咪咁樣食咗一碗飯一碗米粉2個小食咁樣計啦，佢講緊台幣都係451蚊，其實阿灣都係100幾蚊港幣。佢細細碗嘅飯同米粉有細細碗嘅好，即係你唔使食到好飽，你轉個頭可以，你知台灣啦好多掃街小食嘅，又可以食其他嘢。Good，呢間推薦。我其實每一年嚟台灣我都會幫襯一次。最後同媽咪去咗碼頭嗰邊，諗住影幾張相啦。影完幾張相之後，即刻就落大雨啦，所以我哋翻迪化街嗰邊其中一條橫巷，呢一間叫做 Perfect Days 嘅咖啡店入邊，環境非常之舒服。唔知係咪因為喺窄巷啦，所以人流好少，咖啡亦都非常得，有啲梳化位俾我同媽咪影下相咁樣咯。咁啊，推介俾大家。今次同媽咪嘅5日4夜台北之旅接近尾聲啦，而家喺機場咧就等緊上機。今次嚟台灣有冇食飽？有冇食得太飽？有。但係就仲有好多嘢未食。係啦，翻下次嚟食。係啦，咁今次邊個景點最深刻啊？應該係彩虹屋，係基隆係咪？基隆係啦，基隆個彩虹屋嗰個漁港都好靚，係啊，可以影下相、打下卡。咁啊，今次旅程完結啦，下一次去邊咧就未知嘅。大家離開影片之前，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撳埋個鐘仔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